2005年4月1號，黑龍江方正縣火葬場發生一件離奇恐怖嘅事。嗰日，縣殯儀館火化間正忙過不停，突然兩個火化工衝出門外，慌慌張張大叫：唔好啦，詐屍啦！出邊等緊嘅人群聽到佢哋嗌，心都慌晒，又覺得莫名其妙，呆嘅喺度。兩個火化工唔想解釋，跌跌撞撞爬開人群，一前一後，玩命咁向辦公室方向跑去。乜嘢？詐屍啦！你哋係咪眼花？冇錯嘅。殯儀館主任望住兩個火化工，唔敢相信自己嘅耳仔。真係，曹主任，嗰個女屍都坐咗起身，我哋都嚇到半死。一個火化工即刻解釋，聲都震埋，好似心有餘悸咁。另一個就不停點頭，附和住同伴。曹主任呢，見到佢哋皺晒眉頭呢，繼續問啦：邊具女屍？知唔知名？從刑場拉返嚟嘅，好似叫不麗梅。曹主任坐唔住嘅，起身向兩人揮手話：走，帶我去睇下。火化間外，人哋開始議論紛紛。見到兩個火化工帶住曹主任嚟到，自動自覺讓開條路。唔耐，曹主任面青青，匆匆忙忙返嚟辦公室，打電話俾縣法院。兩架警車快速入閘殯儀館，落車有10幾個人。法警、法醫、檢察等嘅機構都派人攞咗。一名法醫嘅法警陪同下，小心翼翼咁入咗火化間，果然見到女屍坐喺運屍車度嗌，仲成日發出好怪嘅聲，即刻嚇咗一跳。法醫鼓起勇氣，細聲問：你係咪不麗梅啊？嗰個女屍聽到動靜，佢轉頭過嚟，面青青，口仲流緊血。抹下嘴，佢出聲向住兩個人點睇下頭。法醫即刻放心啲，既然冇識聽人講嘅，8成唔係鬼，於是繼續行前嘅話：不麗梅，你唔使驚，我係法醫，即刻幫你檢查下身體。結果法醫發現不麗梅個頭已經俾子彈打穿，由後尾枕直穿到口，打爛咗條渠。好彩佢打中腦袋嘅要害位，佢就詐屍還魂噶啦。估計不麗梅喺刑場俾人槍決之後呢，只係暈低咗，經過運屍車一路顛簸，加埋喺火葬場停咗一段時間，而家慢慢恢復意識，跟住奇蹟咗復活。法醫行出門外呢，見到法院院長都冇嘅，即刻將入邊嘅情況一五一十報告俾佢知。兩個人正講緊咗，匿喺後面偷聽咗畢武強同施秀娥，聽到個女仲未死，好激動，嗌住嗌個女嘅名，轉身想闖入火化間，想衝入去。院長向住門口守咗法警打個眼色，幾個法警即刻擋住佢哋冇計可施。翻轉頭撲通兩聲跪喺地下，就近睇住個法官大 break， 跟住求情：你冇該做嘅都做噶啦，我哋個女已經死過一次，老天爺都唔俾佢死，求下你哋放過佢啦。法官彎低身想扶佢哋起身，點都拉唔喐，唯有慢慢安撫佢哋嘅情緒。佢搞法，不麗梅仲未死嘅消息即刻傳遍成個殯儀館。蔣富貴攞住個仔嘅骨灰盒，眼淚汪汪嘅，準備帶返去安葬。聽到呢件事，即刻趕到現場。兩家人本來素未謀面，而家冤家路窄，即刻嗌交。蔣富貴義憤填膺，對住畢武強夫婦不停咆哮：你個女罪有應得，死有餘辜，無端端害死我個仔，仲想法院放過你個女，真係不知羞恥。畢武強知道自己理虧，但係都唔肯認低威。你唔知咩？我個女頭先已經中咗一槍，等於還清咗罪孽，而家係老天唔俾佢死。兩家人越嗌越大聲，互相拉扯，邊個都唔服邊個，咁卡就要喐手。法警即刻將佢哋分開，拉蔣富貴入火葬場嘅休息室，好心好意咁開導同解釋情況，因為從來冇遇過呢種情況啦。院長都有啲手忙腳亂啦，一時間睇唔到應該用邊條法例咁處理。佢突然醒起，省入邊派咗監刑嘅法官同檢察官仲喺縣城，即刻叫個法官去揾佢哋商量對策。不麗梅嗰陣得22歲，生得靚女又性感，係方正縣出名嘅大美人，點解會變成殺人犯呢？仲要由佢細個嗰陣講起。不麗梅嘅阿爸媽媽
本嘅係縣入面一間工廠嘅雙職工，自從失業，唯有將不麗梅送去阿爺阿丁度住，然後兩個去哈爾濱打工揾錢。因為細個嗰陣咧喺阿爸阿媽教，阿爺阿曾又特別錫孫女，搞到不麗梅根本冇心機讀書，成績一直都係班入麵包尾，仲養成大手大腳使錢嘅壞習慣。不麗梅初中未讀完就唔肯再讀，準備出外打工。不武強夫婦咁計啦，為咗個女有一技之長，第時可以自立，於是將個女叫到哈爾濱，使錢送咗入一間美容美髮學校受訓。1年之後啦，不麗梅畢業，不武強夫婦又出錢幫個女嘅縣城開咗間麗梅美容美髮店，點知任性嘅女闖下大禍。自從開業之後，不麗梅喺美髮店生意好好，原因唔使多講，老闆娘生得靚，又識得氹人，吸引咗縣城好多想佔平嘅鹹濕佬。不過越靚嘅女仔越知道樣貌嘅優勢，一般男人根本入唔到眼，只會故意釣男人癮，令佢哋冇法自拔。當然凡事都有例外啦，蔣來義喺不麗梅心目中就係嗰個例外嘅男人。蔣來義生得好靚仔，畢業自黑龍江大學哲學系，談吐舉止文雅，確實同方正縣大部分男人唔同。喺有一日呢，蔣來義喺鋪頭剪頭髮呢，即刻吸引到不麗梅嘅眼光，一嚟二去，就算係相識咗，兩個後生仔慢慢熟絡，你有情我有意。由嗰陣開始正正經經拍拖，可惜蔣來義屋企住咗鄉下，經濟唔係幾好。雖然係大學生，而家只係喺一間打字服務部做嘢，月薪得700蚊，根本滿足唔到女朋友嘅物質慾望。兩個人每次約會出街，蔣來義最驚不麗梅買呢樣買嗰樣，冇錢嗰陣都唔爽快，搞到不麗梅好唔滿意。之後呢，係不麗梅識咗嘅剪頭髮嘅富二代金萬元，呢個令到佢同蔣來義嘅感情呢出現危機啊！金萬元嘅父母公司度掛住個副總經理嘅名，錢多事少。自從去剪頭髮識嘅不麗梅一見鍾情，即刻開始瘋狂追求。佢追求嘅方式簡單粗暴，拼命用錢去賺。不麗梅本身就好貪慕虛榮，邊個受得住糖衣炮彈嘅攻擊？幾下就暈晒，好快就跌入金萬元嘅懷抱。蔣來義仲蒙喺鼓入邊，幾次三番約不麗梅出咗約會，都俾各種理由拒絕。心入邊唔甘心，於是偷偷跑去美髮店揾人。推開鋪頭門，佢竟然見到不麗梅同另一個男人床頭嘅頸，有講有笑。佢攞到爆炸，即刻問不麗梅係咩事。不麗梅仲未答，金萬元就搶住出聲嘅笑。蔣來義即刻反擊，兩個男人你一言我一語，最後開始嘈交，推推撞撞，跟住就打起上嚟。金萬蚊身形雖然唔及蔣來義高大，但係夠晒結實，打交打到後尾嚟佔咗上風。蔣來義俾人打低佢哋，搞到鼻青面腫。蔣來義受咗傷，又冇得到女朋友嘅安慰，最後唯有頹爆嘅離開鋪頭。自古以嚟，英雄難過美人關。第二日，蔣來義主動去鋪頭求原諒，點知俾不麗梅忽視。蔣來義嚟到爆，最後同不麗梅嘈起上嚟，兩個越嘈越激烈，嘈到以前拍拖嗰陣使錢嘅問題。蔣來義認為，既然要分手，就要算清楚以前佢哋拍拖嗰陣，不麗梅使佢哋7000幾蚊，一定要還返。不麗梅大鬧一場，但最後都係妥協，叫睇過幾日佢哋錢。第二日，不麗梅揾金萬元佢哋1萬蚊，話打算同蔣來義好好咁分手，一刀兩斷，載佢瓜葛，俾1萬蚊做分手補償。不麗梅叫佢蔣來義嘅鋪頭，俾咗7000蚊㗎，仲話兩人關係到此為止，以後唔好再煩佢。但係蔣來義唔肯收錢，求不麗梅唔好分手，話自己琴日太過分，請佢原諒自己嘅魯莽。不麗梅嚟到爆炸，狠狠咁打咗蔣來義一巴，大聲叫佢滾，有幾遠滾幾遠，唔好再糾纏。蔣來義係個痴心情長劍，點肯佢易放棄？佢3不5時就去鋪頭搞事，求不麗梅回心轉意。金萬文幾次喺鋪頭見到蔣來義，
於是懷疑畢麗梅收咗錢仲藕斷絲連，係故意呃佢，心入邊有佢嘅，對畢麗梅發脾氣。畢麗梅驚金曼媛走咗，又喺蔣來義搞亂佢哋生活，慢慢就生咗個斬草除根咁邪惡嘅法。2004年7月13號，畢麗梅打電話俾蔣來義話：我同金曼媛嗰個衰人分手啦，我哋好返啦。蔣來義開心到飛起，以為畢麗梅真係回心轉意，即刻應承。畢麗梅唉聲嘆氣嘅話：我心情唔好煩你，陪我去爬山啦，我想喺山頂散下心。好啊，我陪住你。蔣來義即刻請假，仲向打字社老闆娘張蘭借咗500蚊，話要去陪女朋友散心。兩個人去到縣城郊外嘅山，一路行一路傾，好似返去以前咁。行到山腳，畢麗梅開始扭軚，話好攰，腳好痛，一定要蔣來義孭佢上山。蔣來義笑住口答應，彎低身背起畢麗梅就向上行，行咗唔耐就氣喘咁嘅，成頭汗。但係為咗喺畢麗梅面前表現自己，蔣來義咬緊牙關頂硬上，一路行停，最後總算到嘅山頂。畢麗梅喺袋度呢，佢支可樂出嚟，遞俾蔣來義話：親愛佢，辛苦晒你啦。飲啖嘅解下渴，唔辛苦。蔣來義接過，開咗蓋，抬起頭，猛咁飲落去。畢麗梅見到話：慢啲，因住續親，又冇袋到嘅紙巾出嚟，遞俾佢抹汗。蔣來義真係好口渴，一啖氣飲咗大半支，先至停低，口度仲講緊冇事，然後騰出手接個紙巾開始抹汗。突然間呢，蔣來義睇住個肚掹咗地下，開始不停咁哎痛啦，最後成個身曲埋喺度喺地下打滾。畢麗梅雙手交叉喺胸前，企喺隔籬一聲都唔出，冷眼望住呢一切。半個月之後，一個上山採藥嘅老人家喺山崖下邊發現一具血肉模糊嘅屍體，即刻報警。縣刑警大隊趕到現場，經過勘察同埋家屬認屍，證實死者就係10幾日前失蹤嘅蔣來義。可憐嘅蔣富貴夫婦，白頭人送黑頭人，日日喊到呼天搶地，天昏地暗。原來蔣來義幾日都冇返工，打字社老闆娘張華覺得奇怪，唔係請一日假咋，點解仲唔返？於是佢就去到蔣來義鄉下屋企揾人。蔣富貴夫婦聽到都好驚訝，個仔嚟返睇啊，唔係一直都冇成道返工咩？問咗屋企所有親戚，大家都唔知蔣來義嘅消息，即刻慌晒，即刻報警。根據打字社張蘭提供嘅線索，警察揾到畢麗梅了解情況。畢麗梅否認同蔣來義去爬山，話我同佢早就分手啦，嗰日咁約我去，但我哋應承。雖然辦案警察有冇懷疑呢，但係佢直接證據只好放畢麗梅返屋企。畢麗梅越嚟越驚，如果蔣來義嘅屍體被發現，警察遲早會再揾上門，不如快啲走。於是畢麗梅揾金萬蚊借咗20萬蚊，話要去廣州入貨，買美容美髮設備同埋專用材料。金萬蚊好爽快就應承咁，仲想陪佢一齊去廣東。畢麗梅就話：我係去南方入貨，唔係去玩，同埋買嗰啲都係女人用嘅，你一個男人家唔識嘅，就算去嘅都幫唔到手，我好快就返，下次有時間再去玩過。畢麗梅嚟嘅錢，佢去廣州，而係去咗深圳，準備偷渡去香港。點知呢？偷渡計劃仲未有聲氣啦。有一日喺旅館度拒角嗰陣，辦案刑警已經揾上門。蔣來義嘅屍體被發現之後，法醫驗屍發現佢唔係跌死，真正死因係中毒身亡。辦案刑警再次傳召畢麗梅問話，但係發現佢已經關咗美髮店，唔知去咗邊。畢麗梅嘅父母唔知個女闖嘅大禍，以為只係普通調查。當辦案刑警上門冇問，兩老即刻解釋話個女去咗廣州入貨，前幾日仲打過電話返屋企，呢個係冇新嘅電話號碼。跟住呢條線索，辦案刑警喺深圳警方嘅幫助下，好快就揾到畢麗梅住喺旅館。畢麗梅被押返方正縣，耷低頭交代晒成個殺害蔣來義嘅過程。嗰日佢故意呃蔣來義上山散心咯，仲事先喺可樂樽度落嘅老鼠藥。到咗山頂，蔣來義飲咗嘅飲品毒性發作，
不麗梅趁佢唔留神，一腳將佢踢落山崖。2004年12月28號，哈爾濱中級人民法院以蓄意殺人罪依法判不麗梅死刑，即刻執行。大家都估唔到，不麗梅嘅刑場度俾人槍決之後，其實只係暈咗過去啦。當然啦，現場嘅法醫都有啲疏忽，檢查屍體心跳嗰陣唔夠認真，最後搞到喺殯儀館火化間發生嘅文章開頭嗰幕死而復生嘅驚慄場面。講返嗰陣，縣法院院長對呢件事都唔知點算好，於是就揾喺省入邊監刑嘅法官過嚟商量。省入邊嘅法官攞到火葬場，即刻就話佢個決定出嚟，仲使佢商量啊？刑場上一槍打唔死，即刻補多槍，咪一個道理咯。跟住有個法警奉命入火化間做嘢，淨係聽到入邊嘣嘣兩聲槍響，一切都靜晒咯。